大家都知道香港有土地供應問題，所以今次就帶大家去睇睇幾個拍拖偷情好去處。點解依家會係聲音導航嘅呢？因為某位剪片同事將我哋拍攝咗嘅 opening 唔小心剷除咗，所以我哋廢話少講，直接開始啦。第一站就係有 Jane 蘭桂坊之稱嘅官賓。幾好啊，望下海啊嘛。其實係啊，靜靜地。我哋帶你一齊嗦一啖海味，聞到鴨死嘅味道。架車，真係好臭架車。我放屁啊！你啲屁唔係咁嘅。人流好靜，我覺得係鐘數問題啊。9點幾 Jane 而家先食緊飯啫嘛。真又好似係。係。我成日嚟官賓跑步㗎，我唔着衫嗰隻。我每一年嘅聖誕節都會同我中學嘅8個姊妹花喺呢度聚會，同埋交換聖誕禮物。即係坐喺海邊擺幾罐啤酒，好 MK 咁樣圍住一個圈播歌嗰啲冇啤酒㗎。10月31號先喺度倒數嗰條。同邊個啊？唔好講啦。我都10月31號喺度倒數啊，不過係我自己一個。哇，好 sad 喎！去彈下不如。Anthony，你仲記唔記得鐘點樣彈啊？其實露幾手俾啲觀眾。而家唔可以咁樣嘅，求其彈首歌算。我分享一啲歌係可以偷情用嘅。動漫。逃避你啊16個愛人啦。大哥，你試下彈翻鐘得唔得啊？到鐘死心了，要啱呢個今日嘅 theme 嘅歌。後拿着線。電燈膽。哇！咁你唱啦。黐線。你彈啲 Jane 識嘅 ，You Be Mine。你有冇彈嗰個4手聯彈係？我知你講咩？我哋而家上去包廂個位啦，通常好似係要排隊先至上到。吓？咁矜貴？喂，有3間房揀喎。哇！呢度啲燈光勁似落 club 喎。嚟啦！講緊歌。喂，咁你覺得官賓係咪一個偷情好去處咧？佢已經揚咗啦，呢個係咯，因為佢已經係蘭桂坊。係啦，偷情就未必啦，但係疏解心入邊唔開心咧就有機會。真係靜靜地自己一個人係 OK。呢度偷情係好唔好咧？我覺得麻麻地。唔識總結啊，都唔知偷情係點。我哋嚟到啟賓啊，係我哋下一個 point 啊。第2站。我同嘉莉之前有嚟過嘅，都拍過條片，所以去呢度再睇睇啦。偷情。係啊，冇錯，比起上次嚟多咗啲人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喺呢度出現嘅人咧，全部都係啲年輕少少嘅女士嚟㗎。Jane 多翻啲啦，開始。咁你哋有咩標準啊？就係個燈光一定要昏暗，唔準咁光，唔準有好多人流經過，唔準見到有人跑步。冇錯，真係唔見到人跑步。唔要見到 Anthony，唔要見到 Anthony。你諗下，兩個兄我，其實突然間前面有個唔着衫嘅 Anthony 喺度跑過。我覺得咧個環境要夠大、夠舒服、有風，我唔中意熱咯。我覺得要夠黑。我覺得要夠少人，頭先官賓實在太多人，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呢個識唔識偷情。其實呢個地方都多人跑步。都係啲官賓嘅人跑嚟啟賓呢度。啊，各位觀眾嚟呢度咧，記得安靜少少，因為上面咧係兒童醫院，係啲小朋友喺度瞓緊覺。不過同官賓有個唔同就係官賓係望船咯，呢度係望樓咯，即係你咁開揚啊，係咪啊？嗰個密度係高啲咯。同埋你喺我嗰陣時就可以話，哎呀，我睇中咗呢度。原來你個目標係咁。B B 啊，我想要嗰層啊 ，Dream House，我想要。好大壓力㗎呢度。呢個係比官賓更加適合講呢啲比較未來性。唔係嘅，官賓去過，我想要呢架艇。我哋放假嘅時候就喺呢度玩，平時我要呢一度。你男仔就唔好帶女仔嚟呢度啦。女仔帶男仔嚟呢度，跟住睇下個男仔嘅態度係點樣樣。冇錯。咁你 expect 男仔要答啲咩？即刻去買啊！係咪可以寫我名㗎？你俾晒你有肌肉我啦。哇，其實 OK 喎。上梯上面偷情啊？我冇喎，係可以上去呢啲。倉鼠籠嚟㗎，透明㗎佢，望到晒啲唔應該望到嘅嘢。我哋去前啲睇下啦。哇！呢個好高級喎，呢個垂滑梯。呢個係充滿夢幻與激情，簡直係。佢係幾好㗎，我覺得。覺得呢度真係幾好喎，我想試下上去啊，上唔你上去啊？喂，呢嚿嘢玩咩㗎？呢嚿轉㗎係咪？誒，你坐上去啊。係咁坐㗎嘛？係啊，坐啊，坐啊。 Hello。
偷情嚟講係真係幾坐監。幾好啊呢度，喂呢度真係幾係咯，幾好喎真係。其實我呢個幾好啊，咪一直轉咯，石咯。知你想。呢度遊樂設施我俾100分。兩個坐監。我哋試下講嘢啊 ，BB 今晚我哋想食咩啊？我想食你中意食嘅嘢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唔到，你可唔可以影一影入面嘅環境添啊？就係咁嘅，有條上滑梯。如果你見到渣男，就一嘢上爆佢。呢度咧可以收納2至3個人嘅空間。哇！會唔會整污糟件衫㗎？點啊？哇！好舒服啊，瞓喺呢度。如果係大個女仔上面，真係做乜都冇人知。咁樣，真係好危險呢個位。如果有人想認真我嘅男朋友，首先要帶我去盪千秋。俾個位你坐下，1、2、3。喂，好矮啊！1、2、3。你評個分係咪呢個偷情？暫時係 No.1，佢入邊可以裝3個人添啊，密閉程度好高，又夠黑啦，又唔會突然間有人啦。我睇下一陣嗰啲 point 可唔可以打低呢一個最好嘅偷情位置啊？我覺得幾 chill 喎呢度，暫時而家係我心目中第一偷情聖地咯。咁幾好喎！呢度行又可以有排行，又有啲隱蔽嘅地方。大家覺得呢個係咪一個偷情好地方啊？千秋加分。火箭上滑梯加好多分。得你哋兩個上咗去啫喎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哋乜都冇做過嘅。即刻去睇下一個地方啦。我哋嚟到東岸公園主題區啦。究竟有咩主題咧？佢嘅主題好似係香港地形同埋單車主題嗰啲咧。咁平時啲人會點樣入嚟㗎？呢度就維園啫嘛。咁都幾好喎，係幾便利嘅。港島區咧食完飯啲人偷情就去過嚟呢度啦。入嚟係第二個感覺，同啱啱好唔同咯。好開揚咯，呢度成個感覺。呢度有位可以挨住瞓，好 chill 㗎嗰度係。咕嚕咕嚕咕嚕，好 sweet 啊！我又要飲下。佢哋小劇場。太投入我想。睇嚟翻嚟都好渴求一段轟轟烈烈嘅愛情啊！係呢啲女仔先至咁享受喺呢啲咁靜嘅地方，男仔又食完飯啦，快啲翻屋企啦！黐線，呢度邊個介紹㗎？你咯，係咯，即係我唔係即刻翻屋企嘅人，唔係即刻翻屋企嘅人。我哋搭咗佢個圈套添啦。前面呢度咧有得挨住攤喺度睇個海。你係咪喺度影張相。唔係，我淨係嚟過一次啫。我想講飲醉好危險啊，係冇任何欄杆嘅，所以大家真係唔好飲醉嚟。呢啲位飲啤酒咧係好係適量咁樣飲。呢度啲凳就好 full 咯，可能你要早啲嚟先至有位去攤頭。超青春我哋。嗱，成年初。好上落去喎。好似鹹魚㗎啫。Chicken banana, chicken banana, chicken banana. 我哋行咗30米左右，我哋好有 feel 喎！嗱，呢個又榮升我是心目中第1名啊！好欣賞佢呢個設計冇欄杆嘅設計，所以你望落去開揚啲啊！嗱，如果我住港島嘅話咧，我就一定揀呢度嘅，真心。我揀啟德，點解啊？啟德係咪因為你同我一齊喺嗰個？嗰個位真係好。你咪教下氣啫。真係太過分啦！你竟然拒絕我哋最優秀嘅女幕前。你覺得邊個係最優秀嘅女幕前？最優秀嘅女幕前一定係阿肥，粉紅色頭髮嗰個，記唔記得啊？粉紅色頭髮嗰個。呢度就開始聽到滑板聲啦，因為好多人嚟滑板嘅。呢啲其實都幾正喎，呢啲直頭有個杯墊俾你飲嘢嘅。好煙喎！呢度有杯墊。我以為係釣魚嗰啲添。你兩個人喺度飲杯嘢咁樣幾正喎。啊，你你哋兩個，你坐啊！好啊好啊，你兩個。有啊，同你今日。係啊，你哋兩個。冇人想同我坐。哇！今日呢個風景真係好靚啊！嚟請你飲杯嘢。多謝你啊！嚇，面對面。我哋數下呢度幾多粒星星好冇啊？哇，好多粒啊！我都真係幾靚。最大粒喺隔離啊！最大粒喺隔離啊！哇！好假。好啦，我哋嗰度唔好行啊！但係嗰邊都好多嘢㗎喎。我知啊，好行柴灣添呢度，係㗎，係啊。我同你講啦，Anthony 係最唔啱偷情，睡公主，佢比起啲女人更做夫企啊！真係。呢個空間係幾大啊？呢度嘅體感溫度係凍過啟德。喂，其實我想講咧，阿祥咧揀嗰啲地方全部都係我會跑步經過嘅地方嚟㗎。最識玩嘅 Anthony。係啊，我想講咧，如果觀眾睇完呢條片嚟呢啲地方咧，就會見到 Anthony 喺度跑步。係啊，你又知道 Anthony 嘅行蹤。
都幾靚。不如揾日咧，你帶隻狗過嚟，我帶隻蜥蜴過嚟一齊曬太陽。可以，你帶隻貓出嚟。我帶 Yuna 隻狗出嚟啦。你個寵物聚會，我覺得呢度啲台凳係普遍都真係靚。呢度 user friendly 啲喎，真係全部都有張台俾你飲嘢。喂，有人坐喺下低㗎，真係。係喎，烤。嗰邊有人釣緊魚啊！呢度好有 feel 喎，你聽下。小心台階係。啊，好有 feel 喎！咁樣望住個海，都幾唔錯嘅，真啊！嗱，呢度榮升我第一位啦，又。咁你應該會中意西九咯。夜晚嘅西九又係第二樣嘢嚟㗎啦。夜晚嘅西九係好多感覺出咗嚟。係黑到乜鳩都睇唔到嘅夜晚西九。係咁樣。係啊，你中意做乜都得。話説咧，因為我平時一唔開心就去西九睇日落，同埋喺嗰度自己嘔㗎啦，吹下海風，思考下人生，諗下點解我嘅人生咁苦悶咁樣咯。你嘅人生好苦悶咩？都幾㗎。好精彩喎！嚇！我睇到一個理論啊，養貓咧係學習點樣去愛人，養狗咧係學習點樣俾人去愛咯。狗係咁多咧，你黐線。小心啲講嘢啊！你哋真係喎。係啊。唔係我話又真係唔好睇咁多。因為狗狗係熱情㗎嘛，咁你咪學習點樣俾佢愛咯。黐住你就係愛你㗎啦咩？我認同阿係㗎。我哋要行到去柴灣嘛。佢唔係入面有個公。裝緊修係咪啊？我裝下入面有咩事？你攞個 cam 裝會唔會醒目啲咧？我哋啱先咧就去咗呢個嘅廁所咧，佢個廁所入面佢洗手呢啲水勁細，似流動廁所咁樣嘅 feel 咯。空間好細啦，跟住又濕啦。嗰個馬桶係新式嘅馬桶嚟，跟住要用腳踏踩落去。佢啲水位好高咧，坐落去好容易掂到 pat pat。Oh shit！大家唔好去呢個廁所啊！5分滿分有2分啦。好似大家都對呢個位幾滿意喎，係咪啊？我中意啟德多啲，因為有夠隱蔽嘅地方。你其實你係中意個地方啫。即係如果冇個地方，其實又好似呢度好啲。我覺得呢度打卡係靚啲嘅。我係覺得嗰啲凳吸引到我。係嗰啲凳好好啊，全部都有台㗎。係啊，因為如果你睇日落，你咁樣挨住，總之睇景係好靚咯。瞓喺嗰度偷情其實都幾好。攞啲嘢食咁樣擺張台仔咁樣咧，我覺得係幾超。係啊，設施好好呢度。呢度似嗰啲戀愛劇會發生浪漫情節嘅地方。好，我哋 let's go 最後一站。最後一站。我哋而家就嚟到西九文化區，係我哋嘅終點站啊！相信日頭嘅西九文化區啲人就成日嚟啦，但係夜晚西九文化區又係另一個世界啦。應該係咪更加適合去偷情？哦，佢係會勁黑嘅，我依家就帶大家入去睇下，適唔適合偷情啦。好 let's go。變咗已經有好多人咧喺度偷情㗎啦，啲人泊晒車喺度就係入去偷情。你平時就係咁樣。我明啦又，我又明嗰啲嘢啦。睇唔到。大，兼冇人啊！啊，前面有兩個黑影。照田雞，照田雞。依家未夠黑㗎，過咗唔知12點定係1點之後你好會熄晒嘅。咁你平時自己嚟真係有啲咩做？係你 emo 一下。你都夜晚偷偷地瞞住我哋做好多嘢喎。嚇？呢啲嘢要講嘅咩？我依家要去西九啦，咁啊係咪啊？依家已經好光㗎啦，陣間會仲黑㗎。嗰下就真係咩都睇唔到。但係呢度好多蚊啊！呢度呢度多蚊啲定係官賓多蚊啲先？官賓啲蚊好毒㗎。feel 到隻蚊啊！好多蚊㗎呢度。呢個最佳餵蚊聖地啊！我同你講，有隻曱甴喺地下添，死咗㗎啦！未啊！好彩你冇叫我即刻睇，好超喎真係。仲有2分鐘可能就熄燈㗎啦。嗰個咩嚟㗎？餐車啊！竟然將一間咁高級嘅咖啡形容為一個餐車度啊！呢棵樹唔通就係北海道嗰一棵雪地裏唯一的樹？冰封叫情，12咗咯。熄緊燈啦！係喎，撳得滯喎又。依家先至係開始真正嘅偷情勝利。呢度我啱講鬼故。咁其實你身邊隔離嗰個唔一定你中意嘅對象嚟。係。熄咗燈都係一樣樣啊嘛！你想講，你教我嘅。點解好似有啲嘢跌落嚟咁？喂，咩嚟㗎？仆街！喂，冇啦！你膊頭有冇嘢？冇啊！你膊頭有啊，有啲靚，有啊，有啲靚。我哋呢個係偷情勝利，唔係鬼故嚟㗎，唔係靈探我哋。於是我諗起去衝繩單車啦，去到咗荒山野嶺勁黑乜燈都冇嘅地方，跟住咧有個 friend 咧無啦啦喺度講話日本有好多變態兇殺案，嗰下真係勁撚驚。有隻嘢喺阿肥度啊！嚇！有隻乜嘢嘢啊？有隻嘢啊！係喎，好似真係有隻嘢喺阿肥度喎。應該係隻曱甴嚟㗎。見到啊！扣分！走啊！黐線！帶你嚟睇曱甴。哇！走得曱甴，一隻係電視，喺我背脊咯。仲喺佢背脊度啊！有冇再望下？好似仲有。你企喺度唔好喐，你唔好喐，你拎支燈照一照先。嗰嚿係嗰粒紅色嘢，哦，嗰個公仔嚟嘅，唔係。最緊要唔好帶上車，因為夏天唔應該嚟呢度多蟲。係啊。可能嘴嗰陣時咧，有隻蚊喺度夾住咗。
大家覺得西九文化區係咪一個偷情好去處咧？本身係，而家唔係。太多昆蟲阻隔，好驚險啊，話要變驚嚇片咯。我都覺得係啊，呢度係會展開情侶追逐戰咯，逃避啲曱甴同埋蚊咯。激戰啊，簡單啲講。呢啲位會唔會話，哎呀好驚啊有隻嘢，唔使驚，唔會保護你。你一定係第一個時間走嘅，講真。我覺得呢度唔太適合偷情。即係雖然呢度又夠黑啦，又夠空曠啦，但係實在太多蚊啊、蟲啊。咁大家對於呢4個偷情聖地嘅排行榜會係點樣樣咧？嗱，我覺得啟德，因為佢真係普遍靜同埋私隱度好高，佢個黑得嚟咧，又睇到少少嘢，又唔會係10隻手指睇唔到嘅。偷情入咁就啟德啦。我就揀東岸嘅，比較開揚啲凳啊嗰啲位咧，其實都係好適合一男一女嚟，可能認識下對方啊，曖昧嘅時候就可以去下咯。偷情嘅話，可能又真係啟德會好啲嘅，尤其是你兩個上咗去嘅嗰個地方，即刻態度180度轉變，都知道你哋發生咗好多刺激嘅事。不過我哋會揀東岸嗰邊，東岸有一個優勝地方，你可以兩個瞓埋一齊啊！未去到真係瞓埋一齊嘅時候，你一體驗下兩個躺平望住個天嗰種感覺。啟德嗰度就隔離對隻醫院，有啲唔知點講嘅感覺。我自己就揀啟德嘅，因為啟德實在太寧靜啊，氛圍好多咯。東岸嗰個唔係唔好，但係實在太多人同埋太光猛。其實偷情呢個字咧，其實我係真係純粹講笑，係想講拍拖咁樣樣，估唔到大家咁認真去研究偷情呢一樣嘢。係啊，所以我啱啱咪有認真係。咁我哋今次條片就係咁多啦，趕住翻去瞓覺啦，拜拜。